大家好，我係阿 Phi 陳冠而家。咁今次係呢個計劃就係香港藝術發展局資助小星康媒介創作室主辦嘅，係啦。咁就叫遠迪啦，中生代劇場中生代香港劇場創作人訪談計劃。我哋去 slide 嘅。咁我而家會先分享翻咧，其實我哋呢一個計劃背後，我哋策劃嘅時候係諗緊啲咩啦？個緣起係點樣啦？點解會想做呢個 project 啦？咁首先其實係我去牽頭去邀請幾位嘅 team members 一齊去開展呢個計劃嘅。咁其中呢啲係啲背景啦。咁我係80後嚟嘅，咁我係生於仲有紙媒嘅年代。聽嚟而家仲有紙媒嘅，咁但係我諗大家都知道，其實而家好大部分嘅紙媒就已經transform 咗去一個電子媒體啦。咁我覺得我成長嘅時候啦，我開始睇劇場，開始接觸藝術嘅時候咧，其實仲係相當多係紙媒啦，有文化版啊，有副刊啊，有文化雜誌啦，甚至如果一啲同我差唔多年紀或者大少少嘅朋友，亦都會見證過呢啲年代啦，即係有啲係文化現場、藝術呢啲真係 printed 嘅文化刊物咁樣嘅年代。咁好多嘅藝術或者文化嘅養分啦，點樣開始睇劇啊，或者點樣攞一啲藝文嘅資訊啊，其實嗰啲係一啲好重要嘅資訊嘅來源啦。尤其是我唔係香港電影學院畢業嘅，我係城市大學傳媒體畢業嘅。咁樣一個好似核心外圍咁樣去接觸劇場咧，咁都好需要透過一啲source 啦。咁我係生於嗰個年代啦，咁所以一啲藝評文字或者藝術嘅導覽嘅文字咧，對我嚟講其實係一個相當重要嘅audience building 又好，或者藝術嘅教育，或者點樣進入我哋欣賞到更加多表演藝術嘅搖籃養分來源咁樣。咁但係我觀察到嘅就係相信大家都會見到啦，就係其實而家好多事情發生緊嘅，其中有係紙媒嘅衰落啦，咁啊同呢個電子媒介嘅興起啊，呢個社交媒體出現啊有關啦。咁現存仍然有嘅紙媒或者好多媒體都會面臨啲踩啦，即係例如好傳統嘅明週，佢哋都會有紙媒，亦都有digital version。咁但係當中可以做文化版嘅部分，或者做評論嘅部分咧，其實嗰個空間都收窄緊嘅。即係其實而家想揾到呢啲文字體咧，唔係咁容易嘅。咁對我嚟講，我會觀察到呢一方面，我覺得即係承上我講呢啲係一啲重要嘅文化養分來源。呢個係其中一方面啦，即係對於觀眾又好，對於新來嘅創作者或者對創作者自己得到一個 feedback， 得到記錄又好。咁另一方面咧就係文字記錄啦，因為或許我哋嚟緊完咗我哋呢方面嘅 presentation， 去到 open to floor，可能我哋都會觸及呢一方面啦，就係表演藝術嘅記錄，表演藝術嘅 archive， 因為表演藝術本身係一個會消逝嘅媒介啦。咁佢其實好需要一啲嘢去記錄低嘅。咁雖然而家有相片啦，有錄像啦，但係文字記錄我認為係有佢重要嘅部分嘅，因為佢可能記錄緊唔係淨係影像部分嘅東西。文字書寫嘅人佢會再講翻一啲可能係脈絡啊、觀察啊或者其他 aspect 嘅東西。咁我覺得文字記錄係重要嘅，但係我覺得而家喺香港咧關於劇場嘅文字記錄其實相當少嘅。都係 ITC 做咗好多啦，我哋再講啦呢個係啦。咁然後好啦，咁綜觀咁樣嘅時空呢個背景底下，我上網咧，其實我見證過比我早啲先輩啲嘅劇場創作人，其實佢哋嘅創作歷史、美學風格曾經有藝評人去爬梳過嘅，即係可能例如陳景超啊、樹榮、何應豐啊呢啲上一輩咁會得到咗一啲書寫同爬梳嘅。咁但係咧，去到我哋呢一代咧，開始係咪因為呢個時代背景咧？也許，但係呢 factually 嚟講，結果論嚟講咧，未有好多書寫同爬梳。咁但係我會覺得呢一堆人其實佢哋已經創作咗10
餘年啦，佢哋嘅創作嘅美學風格都形成咗啦，亦都持續咁樣實踐緊啦，亦都其實需要一啲書寫同埋爬梳嘅。咁所以我就好想試下揾一個機會，揾一啲資源去做一件此刻好似冇人得閒做，或者冇人想做唔知咩原因嘅事情咁樣。咁我哋選擇咗咧，今次係做一個訪談計劃啦。咁呢個訪談計劃其實咧，我哋就係做咗一啲深度嘅專訪嘅。咁產出嘅文章咧，其實應該係我哋大概有3000字啦，每一個創作嘅單位係3000字啦。咁喺而家嘅文字嘅長度嚟講，都算係長文嚟嘅，因為我哋想做到一個有翻咁佢哋創作咗12年，如果要去回顧一下佢哋嘅創作歷程，整理一下佢哋嘅美學風格，都需要一定長度嘅文字。咁而我哋係自己做咗一個專題網站啦。咁一陣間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同埋個 link 就會發布啦。今天咁大家就可以放啲慢慢攆嗰啲3000字啊等等嘅東西。咁係啦，因為好似咁嘅嗰個專題網站形式咧，我哋覺得承載到嘅深度嘅資訊會比較多。亦都係同淨係放上社交媒體而家獨立緊係一啲好短嘅文字啦。嗰個速度係好快速啦。咁我哋希望用一個專題網站嘅形式，就去做翻另一種嘅深度文字。好，我哋下一個 slide。我哋依家先睇嗰個 website， 我哋啱啲先。好 ，thank you。好，咁咧7組創作單位咧就有方其端、林俊浩、李遠征同艾浩嘉，如果佢哋無可分割嘅關係咧，佢哋係一組嚟啦。咁林景強啦，我自己陳貝兒啦、黃晴欣同埋黃家駒嘅。咁咧呢7組創作單位咧，都係大概係以劇場為核心，但係佢哋亦都有一啲係偏向比較編劇，例如方其端同梅景陽就係比較以編劇為佢哋嘅重心啦。亦都有一啲係比較導演一啲或者跨媒介一啲，就係林俊浩、李遠征、艾浩嘉、陳貝兒。咁黃晴欣就係編導演啦。咁亦都有一個特例，就係黃家駒，佢其實係以策劃為主嘅，佢係留白之間嘅策劃人。咁選出呢7組創作單位咧係有條 criteria 嘅。咁其一咧就係佢哋都係80後嚟嘅。咁佢哋咁我試佢哋同代嘅人啦，佢哋都係生於1980年代啦。跟住佢哋係有持續創作啦，喺呢10幾年，亦都有好明顯嘅美學風格、美學嘅理念，而持續地用佢哋嘅創作實踐或者策劃實踐去履行緊佢哋嘅美學理念，而咁樣去選擇嘅。咁當然因為計劃資源所限，我冇可能所有人都包攬到。我哋今次擁有嘅資源咧，我哋做到7組，咁係啦，就成常。我哋再講一下。咁咧，好翻嚟中生代呢個字。咁咧，我哋其實呢個字咧，我哋喺編輯部咧係經過一番腥風血雨嘅互相係會用呢個字啊，係我認係我去揀中生代呢個字，但係當然一掉呢個字出嚟咧，大家就會問點 define 㗎？咩係中啊？中係邊㗎？中係咪意思有新同埋有舊嘅意思？咁條 line 點 cut 㗎？定係其實唔係切3嚿嘅，切4嚿嘅？咁邊度係第一代啊？或者個 criteria 係咩？係用喺香港演藝學院畢業嘅屆數，定係用資助框架？攞唔攞到藝術發展局嘅年度資助？定係用攞到幾多獎？定係用歲數？咁咧曾經有出現過唔用中生代嘅字咧，咁我哋編輯部亦都有 suggest 過係咪用80後呢個字嚟好 factual 可以描述到，因為呢班人冇得拗嘅，佢哋都係80後嚟嘅。咁咧，但係我嗰時嘅 response 咧就係我覺得80後有其他文化意涵，咁我就未必好想嗰啲文化意涵帶咗落嚟。咁亦都有人提出過，不如我哋用呢個好似韓劇嘅寫法，1982至1987年生，都係 factual 嘅，好精準地描述咗呢一堆人就係1982至1987年生，但係佢撇除咗冇80後嗰個文化意涵。咁呢啲我哋曾經討論過，我哋一間討論環節也許都可以討論啦。咁而最後我哋最終揀翻
個字咧，我哋希望其實佢係有開引號閂引號嘅，希望佢嘅意思其實係一個 relational 嚟嘅。中生代亦都係會隨住年份會改變㗎嘛，即係10年前嘅中生代就唔係今天嘅中生代啦。但係2026年嘅中生代其實佢係講緊啲咩咧？佢承上係啲咩咧？佢後邊係啲咩咧？或者佢此刻個時空背景係咩咧？我哋希望有一個 relational 嘅睇法 ，relational 嘅 framework 去理解呢一個中生代，而可能之後5年之後有另一堆人去做另一堆中生代，可能係咁樣嘅事情。咁所以我哋暫時係咁樣用呢個字，係啦。咁呢個我哋都係我諗都係做緊某一種嘅劇場嘅歷史書寫啦，對我嚟講。咁而呢個計劃其中一個curatorial 嘅 approach 或者我自己嘅特別之處，我哋呢個計劃特別之處就係佢可能有人 ADC 做緊一啲口述歷史計劃，佢哋係真係一啲可能70歲以上嘅藝術創作人、藝術家咁。但我覺得當下嘅歷史都係唔需要書寫嘅。而呢堆頭先個7組創作單位咧，佢哋係而家仍然創作緊嘅。呢樣嘢對我嚟講係重要嘅。我哋唔係書寫緊過去嘅歷史，我哋係睇緊現在，而佢哋仍然會發展。佢哋今年創作緊，佢哋 very likely 嚟緊嗰5年、10年仲創作緊。而呢個方向係乜嘢咧？而我自己都係其中一個，所以呢個係帶有一啲特別嘅可能之後我將推廣下。一個我係以一個我身在其中，我都係喺呢個圈入面嘅人嘅呢個 angle 去策劃呢一件事嘅，所以我希望其實佢唔係純粹一個靜態嘅歷史，我哋係希望打開到討論嘅，希望係做緊一啲連接嘅，無論橫向啦，我哋 fellows 之間啦，我哋同觀眾啦，我哋同唔同嘅人啦，而我希望呢件事係 ongoing嘅，佢唔係一個好靜態收埋喺櫃桶嘅記錄嚟嘅，我哋希望係開始展開嘅一啲嘢。好，我哋去睇。好，咁所以咧，咁回顧翻我哋實際上做咗啲乜嘢咧？咁我哋做咗其實有2次訪問嘅，一次咧就係文字專訪，咁我哋邀請咗我哋嘅主編大人就係阿 Jan 啦，同埋有我哋嘅記者朋友啦，咁今日都有 Carson 喺度啦，同埋方怡喺度啦，咁仲有一位今日好似嚟唔到嘅，咁係啦，咁佢哋真係用記者嘅角度去做一個深度嘅訪談，咁就然後以3000字左右嘅長文去承載啦，咁大家之後就可以上網慢慢睇啦。然後我哋再做咗一個錄像訪談咧，係用少少另一個可能比較moody 啲、比較感性啲嘅角度。咁其實大家喺 IG 如果有留意咧，已經出咗幾條㗎，就係講啲我哋用起點同此刻咁做每組創作單位咧都做咗2條3分鐘左右嘅短片，就係 IG friendly 咁樣嘅。咁佢2種唔同嘅媒體嘅框架啦、性質啦同埋 perspective 咁樣啦。然後我哋亦都 compile 咗呢7組創作單位嘅作品列表啦。大家都係平常佢就可以知道，佢哋由第一個作品行到今天，其實佢哋做過啲咩 work 咧？同埋有重要評論及訪問選輯啦。咁每個創作單位我哋大概選咗5至6篇嘅文章啦，都可以從嗰啲文字又可以從另一個側面睇翻，佢就會比較因為我哋嘅長文咧就會係一個 overview 嚟嘅。但係如果一啲重要評論選輯，可能就睇到某一個演出嘅更加多嘅細節。亦都有劇照部分啦。咁除咗文字之外，亦都可以 visual 真係見到個作品嘅 visual 嘅 texture 咁樣啦。好。咁另一方面咧，除咗頭先嗰啲資料系統同埋訪談之外咧，我哋額外又做咗2次嘅訪談，同埋一個叫做2次嘅對談，同埋一條時間線嘅。咁對談咧，即係中生代 relational 咧，所以我哋就揾咗上邊嗰代，就係阿陳國偉同馮晴晴。但係馮晴晴同陳國偉咧，佢哋嘅對談入邊咧都有反對呢個中生代嘅。咁但係亦都可以睇翻，大力質疑點解馮晴晴，我覺得我唔係佢哋嘅前輩咁樣。係，佢哋覺得係同代。係啦，原來馮晴晴呢個角度，我哋呢個都。我係下一代。堅持。係啊，咁所以我問好，咁好，開人好，新人好，同埋新代啦，
就係鍾業文、謝浩丹同埋陳靜心啦。咁佢哋都係而家活躍緊嘅，對我嚟講係新一邊嘅 theatre makers。咁就從佢哋嘅 perspective 又去睇翻，佢哋會講翻佢哋睇嗰啲場品呢幾組創作單位嘅一啲嘢啦。當然都有再講佢哋對於劇場生態嘅一啲睇法啦。咁時間線咧就係我哋已經統整咗呢7組人。如果真係拉條時間線由大概2000幾年去到2026年，其實發生過啲咩事啦，以及一啲香港嘅社會係發生緊咩事，同埋世界大事咁樣 parallel 睇翻，其實佢哋嘅背後嘅時空脈絡係咩？即係唔係純粹抽空去睇個藝術家個人，其實佢哋係生活緊喺呢個時空咁。呢10數年其實發生過啲咩事嘅咧？咁喺咩 moment 又出現過啲咩 work 咧？咁呢個亦都係喺網站嗰度就可以慢慢玩嗰條時間先啦。好，係啦。咁咧所以我哋嘅錄像訪問就同時會喺 Instagram 同 Facebook 同 YouTube 嗰度發布啦。咁我 first part 嘅 introduction 嚟到呢度先。咁咧而家我哋睇一睇嗰幾條短片嘅先。以上咧就我哋播住咁多先啦。咁咧就係有方其端、黃家駒、黃晴欣同埋天台製作嘅片。咁呢個亦都已經喺我哋 Instagram、Facebook 嗰度睇到嘅。咁咧咁我哋睇住4條先。我哋而家請我哋嘅計劃顧問陳國偉小姐同埋我哋猜一個先，同埋黃子祥先生都分享。好。多謝頭先阿 Fi 其實已經講得好詳細，同埋我諗我都唔使好重複翻頭先嘅一啲內容。咁反而咧，我想去猜嗰個得唔得？做可以。咁咧即係作為一個都算係有啲經驗嘅記者同埋編輯嚟講咧，其實今次呢個 project 最 challenging 就係呢個係我前日嚟睇最尾一次。咁頭先阿 Fi 有講到話，即係有個 timeline就係將一啲時間線，咁就係將佢哋幾時出世啊，幾時畢業啊，幾時做呢一次創作啊，幾時得獎啊之外咧，其實成個香港嘅睇唔睇到啊？其實好似有啲嗱望嗱出世啦，出世唔緊要㗎。84年中英雙方聯合聲明，哇！完全係一個近40年嘅香港事嚟。我覺得好偉大工程，咁我要俾啲掌聲，唔係俾啲掌聲編輯團隊，係啦。咁其實咧，其實講緊啲咩？亦都係呢個 project 咧，其中一個重要性就係、其實我哋唔係淨係單單講呢7位創作人，劇場創作人佢點樣入行啊，或者係創作嗰個美學係點。我哋其實係講緊成個香港或者個生態究竟係點樣去影響到佢哋。咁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好偉大嘅呢個。我每一次睇，即係雖然係好 challenging，因為有啲咧其實係 Google 啱嚟咧都 check 我唔知點樣可以 cross check 佢啱唔啱，咁就算啦，咁我繼續保留住。咁大家睇嘅時候咧就要有啲包容，應該都仲有啲錯漏嘅咁但係就係啊，我哋可以慢慢上嘅。你睇下97年7月1號，哇！呢啲完全係有啲係啊，即係有啲感慨嘅，即係係啦，幾時成立？西九唔係呢個唔係成立，係宣佈嘅93西九一路落，其實係新視野有關事，唔知點解啊？我哋又擺落去啦英聯啊，要新視野，冇新視野啊，而家1、2、3會啦，一路落，哇！好啦，我唔想再講出嚟，但係其實佢個意義性係，即係我覺得呢個決定個 project 嘅意義性，其實其中一樣嘢就係呢樣嘢就係講緊由呢7位劇場創作人，佢再睇翻香港當時發生緊啲乜嘢事，而家發生緊啲咩事，點解會導致呢7位嘅創作嘅風格會變成咁？
或者佢哋攞咗啲咩機會資源去進入呢個劇場世界。咁係最 challenge 咧就呢個 timeline 啦，其實好開玩笑嘅。咁咧嘅重點當然係呢7位劇場創作人嘅創作佬啦。咁其實佢哋頭先阿馮都講得好清楚，即係佢係各有千秋嘅，即係有啲演員出身啦。其實好多啲演員出身，然之後慢慢走第二條路。咁有啲就專注係做編導啦。咁譬如大音咁，其實而家係即係演員都好吃得開嘅，即係呢個範疇。但係佢個全能分子都做好多唔同嘅有別於其他唔同嘅創作。咁我覺得對香港嘅劇場嚟講係非常有趣。咁我有少少感觸啦，就呢7位劇場創作人我自己就好欣賞啦，同埋我自己喺唔止一次嘅情況之下咧訪問過佢哋。咁部分都唔係所有啦，咁有啲就會再熟啲啦咁樣。咁我自己做我就係一樣嘅，就好勁㗎。咁係啦，都值得睇嘅。咁係啦，咁其實就我都冇乜再更多嘅補充，不過就我覺得呢個 project 對我個意義嚟講就頭先阿 B 都有提到，而家其實都唔係話成日大家會見到好多比較深度啲嘅一個訪談，或者係文學疏，即係佢哋嘅美學嘅一啲疏離。咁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報紙出身嘅工作者啦，咁而家都係做 freelance。咁其實真係好見證住呢個行業嘅一個轉變啦，冇話衰落啦轉變。咁有咁樣嘅 project 可以一次過將7位劇場創作人展列出嚟。咁其實喺我哋即係以前可能做報紙，我哋通常係 one off 啦，即係就住某一個演出咁我同佢做訪問。咁跟住下次演出可能又未必啦，可能要公平啦。咁但係今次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堆頭、大研頭嘅一個展示嘅一個狀況。同埋亦都係即係頭先有提到就係即係其實佢唔單單淨係講佢7位嘅創作嘅方向或者嗰個美學觀，咁佢仲反映到香港嘅即係近呢40年嘅少少價值咁樣。咁其實睇呢啲就可以互相對照咁樣咯。咁係啦，就好高興可以參加呢一個 project 嘅 offer 到你。Thank you 咧。好，感謝。可唔可以去翻嗰7位 artist 嗰度？嗰個7位。好，感謝 Jane 嘅分享。咁就我哋我喺度同一啲發現啦，或者係可能喺呢個計劃入邊嘅一啲思考啦。都多謝阿 Phi 作為一位創作人喺呢個時候做呢件事，因為其實我嘅機構啦，即係 ITC 同我自己本身上年都參與咗前進設計工作坊嘅另一個類似嘅項目，都係梳理一啲我哋叫做中心代、新生代嗱，呢 definition 陣間再討論，因為我哋已經講過無數次，究竟要唔要咁樣 define， 由邊一條線度 define， 呢個都係複雜嘅。咁上年其實前進嗰個嘅記錄都擺咗喺即係網上面，同埋有一個都詳細嘅一個嘅整理啦。咁其實嗰個就同藝術家嗰個本身阿 Phi 呢一個進路係有啲分別嘅。上年前進嗰個多啲係同個生態嘅環境呢一班嘅嗰陣時，我哋做廿幾位創作人嘅一個生存嘅條件或者外面嘅一啲嘅周邊嘅形態，去以佢哋一個作品嚟到去做一個嘅一啲展示咁樣嘅。咁同阿 Phi 就有啲唔同嘅，就係即係我到我同阿 Jane 我入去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其實阿 Phi 已經揀定咗呢7位嘅創作人。咁其實我哋嗰陣時都為咗點解好呢7位咧，其實都有過一啲都幾多嘅質問嘅，係啦。咁但我哋唔係懷疑呢件事，因為本身
本身阿 B 要去做呢件事嘅時候，你見到其實個 list 都有好多唔同嘅組成喺裏邊啦，係啦。咁就我諗其實好難用一個咁有限嘅時間去到呈現一個 picture。咁但係我覺得佢作為一個嘅參考，即係尤其是可能有機會同前兩隻歌一齊對讀嘅話，因為有啲 artist 係重疊嘅，係啦，都大部分有啲重疊得都到嘅，係。咁所以其實可以做一個對比咁樣。咁我諗我哋即係之前我同阿 B 有機會去做一個交流啦，阿片就話佢係同代人啦，係啦，佢就覺得同大家一齊成長啦咁樣嘅，係。咁呢個問題就我覺得都有趣，就係即係當其實阿 B 之前都有講過同代人呢件事嘅，但係我嗰陣時我記得我就有個疑惑咧，就係究竟你視對方為同代，對方覺唔覺得你係佢嘅同代先？單戀係啦，即係純粹嘅單戀咧咁同埋其實喺呢一紮嘅朋友裏面，佢哋需唔需要有同代人一齊去行呢件事咧？其實我哋有好多 question 喺度嘅，係啦。咁我唔係好肯定，譬如當即係頭先阿張指出呢一個演藝學院作為一個都重要嘅劇場訓練嘅搖籃啦。咁喺嗰個時候，其實因為喺個學院嘅context 底下，自然可能有好多嘅，無論係嗰個嘅人嘅聯繫啦，定係一啲資源嘅集中咧，其實都可能比較容易凝聚到一種叫做同代人嘅諗法出嚟嘅。咁但係相對嚟講，呢一度咧，其實就真係有啲刻意係，即係可能除咗即係得黃晴欣其實阿Ivan都係啦。咁就其他以外都唔係特別由演藝學院度去做嗰個嘅藝術嘅訓練。咁呢個我諗亦都係阿時當初嘅一個初衷，就係希望睇一睇即係所謂80後或者因為我哋嗰陣時都覺得80後有啲呢個 term， 所以我哋就有少少就係又避咗呢個 term 咁樣嘅，係啦嗰啲呢咁就去睇即係香港嘅呢一代嘅創作人其實諗緊啲乜嘢嘢咁其實ITC 都有一啲時間，其實同部分嘅創作人幾年前我哋都做咗個關於資助嘅一個嘅概述嘅訪問嘅。咁當時我哋訪問咗阿 B 啦，亦都有訪問魏君子、方其端都有，天海好似都有訪問。主要係問咩咧？嗰陣時我哋係問究竟你要唔要申請 ADC 嘅資助，尤其是係年度資助，係啦。咁當時我哋訪問嘅團咧，我記得係阿 B 就係話應該係話係唔申請，我記得應該係想申請，係想試下咁樣。咁就係其他咁多個團咧，其實都對於申請藝術發展局嘅年度資助，其實都有好多嘅question 喺度啦。同埋當時我記得魏君子都係未做練團咁樣嘅。咁就我諗當時我哋去策劃呢一個文章嘅原因，亦都係想睇翻，譬如由可能而家講緊，即係已經攞咗綠人卡嘅前場，即係呢一代係嘛？即係呢一代藝術總監啊！因為我都好老實講，嚟緊嗰5年一定係一個大換血嘅時候嚟嘅，大家要面對一個問題就係，當我哋當時林奕華同埋鄧樹榮去攞優秀資助團嘅時候，兩位藝術總監都已經年過咗。我覺得我哋香港發生緊咩事？點解我哋嘅藝術家要等到登咗錄先至可以攞到佢哋嘅5年資助？究竟我哋個梯隊或者我哋其實個資助嘅制度出現咗啲咩問題？即係我覺得資深係唔係即係點講咧？資深唔係佢哋等待嘅一個原因嚟㗎嘛。係啊，係我哋個環境嘅問題，令到有啲藝術家係冇辦法可以有一個比較 deserve 一個更加好嘅創作嘅環境。咁到即係第一代嘅，即係我哋叫做90年代中攞叫做小型資助、小型專業藝團資助嘅嗰一批，譬如前進，譬如係進劇場，
其實都嚟緊都要面對一個即係廢交替嘅問題嘅時候，咁嗰陣時我哋就去諗，其實而家喺一個其實一路都係面對住上落車嘅一個比較緩慢嘅進程嘅時候，嗰一代嘅創作人，即係我哋嗰陣時去做概述嘅時候，佢哋點樣去睇資助係幫到佢哋個團去成長咧咁？但係當時嘅整理就係其實佢哋都唔打算係去攞任何資助，咁相對嚟講同我頭先講嘅第一代由 APA 第一代畢業嘅即係創作人，好多都相當快地，或者可能個諗法都已經係我要從資助去令到自己個團有一個比較穩定嘅發展嘅時候，咁呢一批創作人咧，其實可能係用緊另外一種生存嘅方式去令自己有一個彈性大啲嘅一個發展嘅空間。咁以天台為例，就係到今時今日為止，其實都冇特別要去攞任何嘅資助，而係用其他佢哋教育嘅方式去到營運佢哋嘅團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嘅製作量相對嚟講會比較可能會睇下因為資助嘅關係先，你會見到佢每一年嘅創作量亦都會受影響嘅。即係相對嚟講，譬如可能前進為例，就有一個比較穩定嘅製作量喺裏邊。咁呢個亦都係可能攞資助同埋可能相對嚟講唔係用攞資助，即係我意思即係 ADC 為例嘅一種資助方式嘅時候嗰個嘅喺 decision making 上面嘅一個嘅問題啦咁樣。咁呢個都我覺得係值得即係喺今次呢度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啲嘅發現啦。咁另外就係其實頭先阿 P 都開始嘅時候有講到觀眾同埋市場呢件事咧，其實我都會係覺得新嘅呢一批嘅創作人其實可能會點樣理解自己嘅觀眾同埋自己嘅市場咧，其實佢哋都係有一啲自己嘅諗法嘅。咁會唔會係一個好有想像嘅自己嘅觀眾係啲咩人咧？我覺得可能真係要去到即係偽君子已經成團咗10年以上啦咁到呢段時間，我覺得佢哋先至好似比較揾到嘅一啲佢哋喺觀眾上面嘅想像啦，或者係所謂觀眾嘅累積到嘅嗰個嘅量啦，令到佢哋可能有一個喺節目上面有一個長遠啲嘅發展啦。咁但係其實可能對阿 Phi 呢一類比較再細型啲嘅團嚟講咧，其實嗰個觀眾嘅想像可能更加係 diverse 嘅，係啦，因為可能每一次透過唔同類型嘅作品，譬如可能係攞呢一個嘅社區文化大使呢一類咁接觸嘅觀眾，同埋平日佢哋喺一個其他類型嘅製作裏邊嗰個觀眾嘅分野，其實可能都會幾唔同。咁而我覺得文化大使都喺裏面，其實應該方其端都好似有攞過文化，我冇定係得你哋攞過咋？我記得冇添。家區有攞，家區有攞過係咪？係。咁文化大使其實都係喺呢一類嘅呢一啲團入邊，其實都係喺攞資助上面，以政府嘅資助為例，其實都係開拓咗團嘅一啲嘅即係揾資助嘅一啲嘅模式啦。咁當然家區都特別嘅喺呢個案例入邊，即係佢係真係完全係一個策劃嘅人啦。佢有自己嘅場啦咁樣，咁應該係家區都幾係喺裏邊係以一個場地嘅營運者嚟到去定位自己個團嘅，咁同其他團嘅一啲發展就會有啲唔同，因為有自己嘅硬件咧，其實佢喺推動自己嗰個藝術或者係美學嘅概念裏邊咧，其實佢會比較，我自己覺得佢有一定嘅彈性喺裏邊，亦都有佢嘅一啲嘅優勢喺裏邊。咁另外就係其實關於嗰個叫做一啲評論同埋現象即係嗰啲因為阿 Phi 一開始嘅時候講到評論，其實喺或者媒體嘅發展喺過去呢段時間裏邊都有一個好大嘅即係範式上面嘅一個轉移啦。咁而家當我哋去想像去宣傳或者係市場嘅時候，可能同嗰一啲初
可能小型專業劇團90年代，甚至可能2000年之前，佢哋可能主要依靠用呢一個場地嘅印單張嘅方式嚟到去接觸觀眾咧。咁而家佢哋接觸觀眾嘅方式就好明顯地係比較直接嘅，因為可能你有你嘅 followers 啦，或者可能你透過admin啦，你可以揾到你嘅觀眾嘅嗰一啲嘅潛在嘅觀眾嘅群啦，或者可能你已經有佢哋直接嘅聯繫咁樣樣。咁但係同一時間亦都係其實嗰個作品本身能唔能夠 reach 到一啲對你個團完全冇認識嘅觀眾咧，其實呢個大數據嘅一個嘅推演啦，同埋嗰個嘅分化咧，係令到我覺得而家嘅團去做觀眾嘅一個標定嘅話咧，其實可能要面對嘅 challenge 更加大嘅。咁尤其是可能有啲時候嗰個作品能唔能夠俾一啲冇 follow 開你嘅觀眾可以去接觸到嘅話咧，其實呢個係我諗嚟緊，就算呢一代嘅朋友仔，佢哋都會面對緊好多呢啲嘅問題，而令到喺一啲觀眾嘅推廣嘅層面，或者係個作品能唔能夠去得更加遠咧，其實係有一個都大嘅挑戰喺裏邊嚟嘅。咁當然呢個係有利亦都有弊，因為而家呢個發展我哋已經冇辦法即係離開佢啦，或者可能我哋點樣去 ride on 呢一個嘅發展，去到令到我哋嘅即係更加可以容易找得住一啲嘅觀眾咧。咁呢個都係我延伸嘅一啲嘅思考啦。咁最後就其實我都想提一樣得意嘅嘢，就係頭先睇條片嘅時候咧，sorry 有啲唔舒服啊，我就發現咧，其實咧沙田蘇浙公學啦，其實背後就係建立咗好多創作人啦。咁你會發現其實沙田真係有中文大學啦，咁然之後咧沙田咧就頭先嗰度亦都有新域啦咁樣。咁而頭先嗰個亞皆區嗰個起點《山海經傳》嘅背後咧，其實嗰個導演係蔡世昌老師嚟嘅。咁而蔡世昌就亦都係即係邵夫堂嘅，即係之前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就係藝術行政經理咁樣樣啦。咁所以其實即係我會發現呢一批嘅創作人其實都有啲不約而同。當我哋以為佢個養分可能係嚟自唔同嘅地方嘅時候咧，好似頭先嗰幾位朋友身上都同時發現，即係沙田或者係呢一個區，或者係學界咧咁講，因為你其實蘇浙公學都仲有邵美君佢哋其實都係沙田蘇浙公學㗎嘛，咁而背後亦都係蔡世昌老師同埋嘅新域劇團啦，即係潘 Sir 之前喺即係透過新域其實做咗好多同社區嘅藝術教育同埋學校戲劇教育嗰個部分，其實就係做咗好多grounding 嘅嘢嘅。咁跟住我就發現其實呢一啲嘅 work 啦，對，即係或者呢一種咁深耕嘅東西咧，其實去到佢哋呢一個，起碼頭先喺幾個例子身上，其實都見到嗰個嘅影響，其實係大嘅，係。咁呢個都係頭先我睇呢一個片嘅時候就發現有呢樣嘢。咁而另外一個，我諗我哋喺之前討論嘅時候都有 observation 就係，其實可能前進，雖然頭先講話保羅油卡嗰單嘢，咁但係其實係再講多次係咪？係。嗰個前進嘅戲劇工作坊咧，其實喺我哋嘅討論，我哋嘅一啲嘅討論入邊啦，或者喺我哋嘅一啲再發現裏邊咧，其實都佔咗一個好重要嘅推手嘅位置嘅。咁尤其是可能喺一啲譬如講緊新嘅文本嘅推動啦，或者佢作為一個嘅場地嘅平台咧，因為其實阿 Phi 都係喺牛棚劇場裏邊都做咗好多即係初期嘅作品嘅一啲嘅展演啦咁樣。咁佢作為一個場地嘅平台啦，一個孵化新作嘅平台啦，同埋喺形式上面其實帶動到呢一批創作人去有一個新嘅思維或者係想像咧，其實牛棚或者係前進嘅戲劇工作坊喺呢一代裏邊都佔咗一個即係幾重要嘅角色嘅，係啦。咁
咁呢個都係即係我覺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一啲嘅諗法咁樣咯。咁暫時係咁樣先，感謝。你講。好多謝晒 Miss 嘅分享。係啊，補充一句就係我哋拍個 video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叫啲artist 咧去揀佢哋嘅起點，佢會立喺邊一個地方啦，同埋佢嘅此刻會立喺邊一個地方啦。咁其實個 hidden agenda 都係就係嗰個同城市嘅關係。其實亦都 through 個 video 亦都會 capture 到，例如新蒲崗、例如中大呢一啲地方，其實佢可以係一個城市空間啦，或者其實佢係有一啲人喺嗰度做緊一啲事情嘅，或者有啲空間承載到一啲事情發生嘅。呢個都係我哋想喺影像嗰方面 capture 到嘅東西嚟嘅。好，咁我哋跟住嚟會睇埋嗰4條此刻啦。咁之後我哋就會open去可以Q&A 同埋大家一齊傾偈嘅。所以頭先大家睇到4種創作單位嘅，咁咧仲有啲 up and coming 嘅就係胡景仁啦、林俊豪啦同埋陳冠儀呢3組咧就係陸續會呢啲 episode 繼續出街嘅。咁大家留意住我哋嘅 social media 就會再見到佢哋出街㗎啦。係啦。咁所以大家此刻可以上下個網站度撳下啦、碌下啦。咁咧你哋隨時可以去翻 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Threads 我哋都有 account 嘅。咁匿名又好、具名又好，係好想聽到大家更多嘅 feedback 啦，或者好似頭先朋友咁樣，我喺你嘅位置，其實你會目睹過其他嘢想 share 俾我哋，或者你見到條 timeline 有錯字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嘅。或者你覺得 timeline 其實有啲嘢要補完嘅，都好因為我哋做呢件事都希望係一件 collective 嘅事嚟嘅，我哋拋磚引玉嘅。或者張之前都有講過，今次小息就只係做到咁樣嘅規模或者咁樣嘅眼界咁樣嘅視野，係我哋此刻嘅望緊嘅嘢啦。咁亦都期待會唔會引誘到其他人再做其他 dance 會唔會有人做咧，或者其他artist 會唔會有人做咧，或者其他方式去展開討論或者做梳理咧咁樣，所以係啦，我哋可以場外繼續傾，或者 social media 隨時 message 我哋嘢就係咁樣。好，感謝大家今日。